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樂兒。我而家嚟到布達佩斯啦，去食飯先。食嘢。勁香黑松露味喎，呢個係意大利餃，係 truffle 嘅。爽口啊！呢個好好食喎，呢個超好食喎。呢條橋好似山頂嗰個纜車咁。早晨，我哋而家要去食早餐啦。我哋依家嚟到佢個國會大樓，佢其實咧可以入去參觀噶，即係但要買飛入去，同埋今日好似冇開，因為今日係平安夜。但係如果大家喺其他時間嚟嘅話，就可以買飛入去睇。而家差唔多時間夠鐘食晚餐，跟住我喺附近咧揾咗間食匈牙利菜嘅餐廳，佢哋開5點，而家係等緊入去。今日嘅晚餐咧就去食匈牙利菜，我覺得佢哋嘅嘢食都係比較偏鹹少少，但係咧我自己覺得佢哋嗰啲燉牛肉啊係唔錯嘅。即係唔係驚，但係有啲緊張咯。早晨，聖誕快樂！今日係聖誕節。之前咧同啲 friend 講話，我聖誕節會嚟歐洲嘅時候咧，佢哋好多人都話聖誕節歐洲咩都唔開㗎喎。但係咧，我暫時最大嘅感覺咧就係佢哋平安夜都會好早閂門嘅。咁但係係咪咩都唔開咧？又唔係咯。即係 so far 可能因為係遊客區啦，就真係平安夜會早啲閂，同埋就一定要 book 位咯。今日係我哋喺布達佩斯嘅最後一日，係啦。聽日嘅中午咧，我哋就會出發去維也納啦，因為而家我哋要排隊，第一陣先入去。後面呢一間咧超多人排咯，即係食曲奇。好凍啊！我哋而家嘅溫度係0度，好凍啊！我哋而家已經浸完啦，冬天嚟真係好凍，但係嗰啲水係 OK 嘅，即係都好似有20幾度，恆溫咁樣。
浸完浴之後咧，我哋又經過一個聖誕市集啦。上個歐洲嘅聖誕咧，真係好有 feel 啊！你依家入咗嚟一個聖誕市集嘅地方啦，跟住咧佢隔離咧有個超大嘅遊樂園咯，勁有 feel 啊！布達佩斯嘅最後一個夜晚，我哋而家嚟坐船，我哋上咗嚟啦！我而家咧嚟到維也納啦，跟住咧今日係 Boxing Day，而家咧我哋咧就去緊聖誕市集，今日係最後一日啦，因為維也納呢個聖誕市集，我個人覺得係超級靚。一嚟咧，佢後面有個大大嘅教堂啦；二嚟成個市集嘅裝飾啊、decoration 嗰啲咧，我自己都係覺得係好有聖誕氣氛嘅。所以如果大家聖誕節咁啱可以安排到時間嚟維也納咧，我係真係幾推薦嘅。不過市集嘅嘢食咧就一定係比較貴㗎，甚至係水魚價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就覺得嚟呢度感受氣氛咧係有一個唔一樣嘅體驗嘅。我覺得歐洲嘅聖誕節咧，完全就係我細個對聖誕節嘅想像啦。啲燈飾勁多早晨，大家依家咧，我哋嚟食早餐先。我哋而家咧嚟到霍夫堡，咁入邊咧其中一樣要睇嘅嘢咧就係 Princess Sissi 嘅博物館。咁而家咧我哋就行緊過去啦。Princess Sissi 對我嚟講咧，佢唔單止係童話入邊好靚嘅皇后，而喺呢個博物館入邊更加可以見到一個真實嚮往自由嘅 Elizabeth。館入邊咧有收藏佢一啲華麗嘅服飾啦，一啲美容嘅儀器啦，甚至咧有一啲佢為咗維持纖衣而使用嘅健身器材嘅。館入邊咧差唔多都有成400幾年嘅展品啦，其中一個大家嚟到維也納咧一定會去嘅景點之一嚟嘅。我哋依家去食中午飯，排咗一陣，奧地利菜，呢個係炸牛扒，呢個係牛扒。我之前喺德國咧就已經有食過奧地利菜，所以其實咧我自己覺得係幾啱我胃口嘅。佢個炸牛扒咧係牛扒比較薄身少少啦，口感係幾特別嘅。然後咧呢個國王鬆餅我自己係超級中意食，佢嘅感覺就好似食緊一個梳芙梨，但係有啲砂糖喺面嘅嗰種感覺。晚餐我哋去食牛扒，跟住我已經提早 book 咗位。Go go！呢間牛扒咧，雖然佢係 Royal 101 Best Steak 啦，但係咧老實講勁難食，因為咧佢個牛扒唔知點解咧係勁乾同埋勁 dry 咯，但係真係一啲都唔推薦。同埋咧，其實呢個時候咧，我已經係發緊高燒噶啦，所以咧食落去好似咩都冇咩味咁。早晨，咁咧呢個動物園咧係呢個世界上第一個動物園。第一次咁近距離去睇熊貓，佢係冇嗰啲防護玻璃嗰啲嘅，好近啊！喺呢度。Oh my god！你做緊乜嘢？嚇親我！佢頭先咁行過嚟啦。
企鵝。哇！佢唔算好，2至3個鐘左右你都行得晒啦。咁但係咧，有個好處係佢同啲動物咧都好近，同埋我覺得呢個嘅動物好似有啲靈性多啲咯。呢個動物園隔離咧就係美泉宮同埋美景宮啦。咁依家咧就會過去美泉宮先嘅。其實晏晝咧，我仲買咗去莫扎特屋企嘅票啦，嚟到維也納冇理由唔睇莫扎特㗎，但係因為咧我真係發燒發得太嚴重啦，我成個人真係好唔舒服啊，所以我晏晝咧就返咗酒店咧去休息啦。我而家已經嚟到布拉格啦，頭先一落車已經落緊雪啦。而家咧我哋就去食飯先。我去維也納係喎，所以我把聲而家有少少難聽。我哋就嚟浸啤酒浴啦。嚟到捷克冇理由唔試下佢哋嘅啤酒浴嘅，捷克嘅啤酒咧真係好出名。呢一間啤酒浴咧一入到去咧，其實佢個空間都真係幾大噶，沖涼嘅地方啦、locker 啦，然後係浸浴嘅地方。咁喺浸浴嘅地方嘅隔籬咧，就會有俾你無限飲嘅啤酒。帶住蜜香味。老實講咧，真係超級爽咯！因為一嚟咧，聖誕節嘅匈牙利咧真係太凍啦；二嚟咧，佢個啤酒浴咧浸完之後咧，你個皮膚咧係會有啲滑捋捋嘅感覺嘅。咁呢個啤酒浴，大家嚟到布拉格一定要試。第二朝嘅早餐咧，我哋就嚟咗食呢個好出名嘅牛肉三文治。我喺 Google Map 上面咧見佢好評都唔錯，食落係真係幾好食嘅。佢啲牛肉嘅牛味超級長。好多雪。雖然布達佩斯同維也納都好靚，但係我個人覺得最靚咧都係布拉格嘅建築，因為真係行下咧，你就會見到啲城堡，哇，個感覺好似翻咗去中世紀嘅歐洲咁樣啦。呢個時候咧係2025年嘅12月31號啊，2025年嘅最後一餐晚餐，去咗食呢個豬肋骨。2026年嘅第一餐，呢間餐廳咧係本身真係求其揾，但我想講佢呢個 risotto 超好食，係我人生食過數一數二好食嘅 risotto。呢間我覺得大家真係 book mark 佢，一定要過嚟。食飽飯之後咧，我哋就繼續喺布拉格度隨便行下啦，咁就完結我哋今次嘅聖誕之旅啦。